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零啱冇間嘅 channel。見到我身後嘅環境咧，大家可能估到其實我而家咧就唔喺香港啦，拍呢條片嘅時候，但應該到呢條片出咗嘅時候咧，我應該係返咗香港，因為今次係一個快閃嚟嘅，因為工作嘅某啲嘅原因。點解又拍一啲近況嘅片呢？因為好多謝大家對我上一條關於近況嘅片非常之支持啦，竟然係有264個 view，咁我就覺得太神奇啦呢件事，因為咧呢個數字除咗係我啲貓嘅 short 係可以達到呢一個 view 數咧，我嘅片係從來冇達過呢個 view 數嘅，咁所以就多謝大家支持係啦。而點解拍呢一條片咧？就係因為我覺得今日發生咗啲好開心嘅事，想同大家分享啦。俾少少時間我講下點解我會翻咗嚟台中先啦。其實我唔係喺台中讀書或者點樣樣嘅，咁但係用翻嚟呢個字咧，因為喺疫情之前嗰一年咧，我同我老細咧就喺呢度開咗一間分公司啦，係啦。但係各種嘅原因啦，到最後而家咧嚟到係需要正式完結呢一間公司嘅，咁所以就特登快閃啦。今朝四點幾我起咗身，跟住我哋就搭第一班飛機過嚟台中，跟住就處理銀行啊、法人嘅各樣嘅事務，咁然之後就聽日就搭夜晚8點幾機翻嚟香港㗎啦，咁樣樣。但係因為今日一切都好順利啦，咁所以咧有時間去行誠品。係啦，咁行誠品咧，我都想分享下咧，見到啲好有趣嘅東西啦。咁咧有兩本書咧，我同我老細咧都好有興趣嘅。係啦，噔噔。咁兩本書咧都係講緊呢一個粒線體啊。咁咩叫粒線體咧？英文就係 mitochondria 啦。咁 mitochondria 係我哋身體入邊其中一個類似能源發電機咁樣嘅東西啦。咁我唔係同大家講書，因為我發現我講書嗰啲 view 數太低啦。我試下而家要突破我自己。我要突破我自己，OK？要聽書嗰啲就嚟上堂或者Patreon 啦咁樣樣。咁呢度試下講啲輕鬆啲嘅嘢啦。咁但係翻嚟呢兩本書度啦，好得意啊！因為咧呢一個嘅自然學博士陳先生佢所寫嘅係啦，自然學博士陳先生，咁佢就係講緊咧無論係譬如中風啊、心律不正啊，甚至乎係免疫系統啊、敏感啊，呢一啲咁樣嘅東西咧，都係可以透過去renew 或者更新呢個粒線體 mitochondria 咧，去修復翻咧，去令到自己個身體再好起嚟嘅。咁我就覺得好神奇，因為其實佢佢唔係一個神棍嚟嘅，佢都係由科學嘅方向去解釋嘅，因為即係佢係即係如果你細心啲睇本書咧，佢係深入淺出咁樣去介紹佢嘅得着嘅，係啦。咁但係我就唔喺度多講啦，只不過就話俾大家知有啲 interesting finds 咁樣，因為有 follow 開我嘅人都知咧，我哋成日講身體嘅問題啦、身體嘅病變啦，除咗有陣時係因為 karma 之外啦，亦都係因為我哋嘅能量嘅阻塞而令到身體有問題出現啦。咁我覺得而家有更加多人去發掘其他唔同嘅方式咧，令到大家可以減少使用西藥去令自己身體好起嚟咧，咁係非常好嘅事。我唔係反對西藥或者西醫科學，因為其實佢都有佢嘅用處嘅，只不過喺唔同情況之下用唔同嘅東西咯。跟住仲有啲 interesting finds 嘅。咁我就買咗3副牌啦。咁因為之前有啲同學嚟到咧，就話買唔到英文版嘅Diana Cooper 老師嘅 Golden Future，咁我買咗1盒翻嚟啦。咁然之後亦都有同學想買Unicorn 嘅，咁都係英文版嚟嘅呢個。因為我知有啲同學話中文版咧就香港誠品有，咁我見唔到中文版啦。anyway，咁我就帶住一副英文版翻嚟啦。有需要可以話俾我知啦。同埋呢一個咧，係我之前上網有見過，但係成日都唔記得咗買。但係今次見到記得嘅時候咧，係啦，都係幾靚，咁我就買翻啦。而最搞笑嗰樣嘢係咧，因為行下嘅時候咧，我以為我已經行晒成層所有嘅部分啦。
跟住到臨走嘅時候就眼角睄到，咦，點解嗰度有盒嘢寫住 Taro 嘅？咁我就行咗過去就發現咧，成笪都係賣牌嘅。我知成品台灣成品係有牌賣嘅，但係就係唔知點解一開始走漏眼，但係最尾咧又好似人敲下個頭，跟住咁啊翻去買咗呢啲嘢翻嚟啦。咁所以係好開心啊！而最開心嗰樣嘢咧，就係埋單嘅時候啦，嬸嬸就問我係咪會員，咁話我唔係會員啦。咁因為係啦，anyway 啦，咁我都唔係成日嚟台灣嘅。跟住佢突然之間喺度篤下篤下，跟住佢就好細聲咁同我講話：我平200蚊俾你啊！咁樣。咁跟住我又好細聲，好啊，多謝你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就無啦啦咧買呢一堆嘢嘅時候咧就平咗200蚊台幣，係勁開心啊！咁而呢一個金錢的小幸運咧，除咗呢個係今日嘅第2單嚟㗎啦，我想再講埋第1單咧，就係咁咧，我就坐的士喺機場去酒店嘅時候咧，就喺度數緊散紙啦。咁然之後我數到我應該有100唔知幾多蚊，應該未必有120台幣嘅，應該少過120嘅，我估。但係即係我就喺度數下咁樣啦，跟住然之後臨落車嘅時候咧，個司機叔叔咧就話：你係咪好多散紙啊？你俾啲散紙我啦咁樣。咁我以為佢嘅意思好似日本人咁樣，即係日本啲convenience store 嗰啲職員咧，佢會係俾啲你可以俾散紙佢去幫你數噶嘛。即係以前仲未有嗰個散紙嗰個機嘅時候，咁跟住我就好賤倒晒出嚟，跟住就話俾佢啦。跟住然之後咧，佢又手突然間跌咗一啲喺佢嘅攝咗喺架車度喎。跟住佢有啲唔好意思啦，咁佢就話：你有冇數到其實你嗰度有幾多散紙？即係佢有冇數清楚？跟住我就話：我冇數清楚啊咁樣。咁我係冇講大話，因為我淨係數咗一部分，但係我冇數另外嗰部分嘅。咁跟住之後佢就嗰度當你180啦，你嗰度咁多散銀咁樣樣，咁我就 OK 咗啦。攞車啦，跟住之後時候諗下，其實嗰度應該冇180咁多，跟住就，但係我都即係好感恩，即係好似呢2個事件接二連三咁樣，宇宙話咁俾我知道，有啲小禮物想送俾我，想鼓勵下我咁樣，所以係好開心嘅。跟住咧，第3個開心咧，就係因為頭先咧去咗食一個。即係我自己覺得之前冇試過嘅東西咧，就係溫體羊係啦。因為我唔係食素嘅，咁我就同我老細一齊就諗下食咩啦。咁之前有食過溫體牛，咁今次就食溫體羊啦。咁佢嗰啲羊咧係本土嘅羊嚟嘅，咁就所以係個能量係會比較好嘅咁樣。咁而點完餐之後啦，跟住嗰個侍應就問：有冇人生日啊？你哋2個今個月有冇人生日？跟住其實我同我老細都係今個月生日嘅，咁但係跟住我就係我咪就係今個月生日咯咁樣，跟住咧就俾個 passport 去睇啦，跟住咧原來就係可以免費加大我哋嘅羊肉咁樣，咁我都係覺得好感恩，因為一而再而三就係一個 hat trick，就係好似宇宙好想話俾我知道，即係雖然。台中呢一間公司好似係當初係我推波助瀾，即係就水我老細過嚟開呢個分公司，但係其實到最後做唔到啲咩成績出嚟啦。即係如果你就咁計數字咁計嘅話，我係幫公司蝕咗一嚿錢啦咁樣啦。咁即係雖然我都知宇宙有佢嘅安排，啲事情咁樣發生總有原因。咁但係都唔能夠避免某部分嘅我就係覺得，我蝕咗公司一嚿錢，雖然公司都冇怪我啦。咁但係有時我又會喺度諗點解當初我去做儀式，即係喺呢一間公司發生之前，我係有做一個儀式啦。咁然之後就係好希望係發展台灣同埋韓國嘅生意嘅。咁韓國我就冇開公司，但係台灣我哋就喺台中開咗分公司。咁但係冇成績咁樣啦。咁所以有陣時我都喺度諗有陣時我哋成日話顯化啲嘢顯唔顯化得到，準唔準？咁但係其實有時顯化得到咁咪點啫？咁我話想發展想開公司有個機會喺度啦。咁但係最尾係咪一定係好嘅 outcome？咁唔一定咯。係啦，雖然大家通常聽我喺度分享嘅都係一啲好 positive 好 encouraging 嘅嘢，咁但係
係啦，我都有 shitty days 嘅，咁但係宇宙就似乎話緊俾我知道就係、今次翻嚟 close 咗呢間公司而遇上咁多好嘅事，就好似係話緊俾我知it's okay 咁樣樣，咁都係一個學習嘅過程，咁因為始終經一事長一智啦，咁亦都做生意冇話一定會係賺錢啦，同投資一樣。咁所以就係繼續去學習，繼續去focus 翻自己應該要做嘅嘢，然之後就係咁咯。因為當啲事係做得好、推廣得好嘅時候，咁就自然會賺錢㗎啦，係啦。咁可能你會好奇，究竟個公司搞啲咩嘅咧？咁樣咁我哋就係做好多嘢嘅。咁我哋幾廿年前開始咧，就係防火嘅設備啦。咁但係到接近10零20年前開始，我哋就搞環保啦。咁然之後到大約10零年前，我哋就開始搞埋rehab， 即係復康係啦嘅同埋老人院或者active aging 嘅東西咁樣係啦。即係我哋好講嗰啲產品咧，就係你人老咗，但係如果有科技可以幫到你，其實都個人可以延遲嗰個衰老啦。譬如即係一嚟就腳唔舒服，就唔好覺得話我一定要坐輪椅啦。會唔會可以而家都好興嘅？有好多唔同國家都有出咗好多嘅 rollator， 就係助行器，但係咧你攰嘅時候就可以轉翻佢咧去坐低輪椅自己喐，或者係有人推你咁樣都得。咁其實就可以訓練翻嗰個腳嘅肌肉咧，咁就冇退化得咁快咯。咁所以我哋公司就好多唔同嘅 sales team，咁啊做好多唔同嘅嘢係啦。咁就係這樣咯。唉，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嘅近況啦。我最想同大家分享今日3件開心嘅事。咁我唔知大家今日有冇一啲開心嘅事啦？咁如果有嘅話咧，我都希望大家可以同我一樣，都係每次諗起開心幸福嘅事情，都係由心而發地微笑嘅。同埋咧，哎呀拍緊片嘅時候咧，我就好想拆呢個出嚟俾大家睇。但係呢個都係開心嘅事情嚟㗎。呢個係我一個好朋友，佢喺埃及買翻嚟送俾我嘅。耶，係啊。呢個係我勁中意嘅耳環啦。咁我喺我每次去練埃及舞嘅時候，我都會戴住咯。咁今日同大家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因為我聽日都翻嚟啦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聽，拜拜。